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Hyper Media 嘅靈異周五年初四咁嘅樣，我哋完全係初四呢個樣啊！初四咁樣，恭喜恭喜恭喜！大家咁新年進步，其實點解馬年進步。新年咧應該着到紅當當嘅？咁點解我哋着到黑掹掹咧？因為話晒我哋講鬼故啊嘛，有啲氣氛。有邊人講鬼故着到紅當當㗎？咁但係其實講真，最緊要氣氛嘅啫，冇人話。即係新年唔一定唔可以講鬼故，或者係新年唔好講呢啲嘢啊，講啲喜慶嘢啦。咁我哋真係講靈異嘢啊嘛，避免唔到嘅。同埋最大問題，我發覺近年好得意㗎。近年嗰啲電影咧，嗰啲賀歲片咧，唔一定係打鑼打鼓㗎。喂，梗係啦。有一年睇咩咧？我唔記得咗。有一年咧。又唔係叫死人冧樓嘅，而係嗰啲鬼片定係唔知乜鬼嘢，同埋好暴力嘅戲㗎。如果你咁講，我俾你聽，我就最記得㗎啦。我讀中學嘅時候試過有一年賀歲片，我大年初一係去睇洪金寶大哥嘅鬼打鬼嘅。我真係完全好記得。咁都係喜劇嚟嘅。都係喜劇嚟嘅，但係我嗰時都心諗，咦，哇！大年初一做呢啲咁嘅戲嘅，但係嗰時又完全冇感覺㗎喎，咪入去睇咯。係啊，全院滿座噶，滿晒人家嗰陣時，所以係唔係好關事啊？唔一定咧，新正頭唔好做呢啲戲啊，新正頭唔好講呢啲話題啊，冇啊，而家冇分嘅而家。唔會噶，如果你要唔講咁咩，幾時都唔使講啦，係咪？冇錯咯，咪計埋唔通去摘埋時辰八字咁樣係嘛？更何況你就算去拜年，冇人話俾你聽，一定冇事發生噶喎。去拜年都可以有嘢發生噶喎。唔係嘛？咁恐怖？拜年係喎。梗係啦，而家開始講第一個呢個真係唔係故事，呢個真係親身經歷嚟嘅。有個我唔知你識唔識徐嘉晴？唔識。一個 artist 早年都出過碟嘅，結咗婚而家就嫁咗個電影從業員，咁間唔時都有出嚟講下 YouTube 有冇英文名㗎？我唔記得咗，sorry 唔記得咗真係。等先，邊個徐嘉？等先啊。姓加減乘除嘅加，晴天嘅晴。出過啲歌，出過啲碟嘅。加減乘除嘅加。冇錯。加力口啊。冇錯。哇！其實佢上過好多電台啊、網台嗰啲講佢自己嘅經歷㗎啦。佢呢個都係嚟我度講俾我聽㗎。係啊。跟住咧嗱。呢個咧就真係關拜年事喎，即係所以話你真係以為拜年唔會有咩靈異事件係錯㗎喎。嗱佢咧呢個就係佢幾年前佢同佢佢出名咧係見到嘢嘅，佢同佢細佬都見到嘢嘅，佢哋上過晒電台講㗎啦，大家可以揾到㗎。咁佢呢件事咧就係咩咧？佢早幾年大人嚟㗎啦，即係唔係小朋友嘅時候，就去某一個農曆新年，佢就去拜年。咁就去佢嫲嫲屋企拜年，咁佢當時係冇講邊條村，但係公共屋村就位於馬頭圍附近，咁大家自己估啦。可能我唔知啊，我唔係好熟嗰邊，可能有幾條啦。咁某個屋村去嫲嫲屋企拜年，咁拜年老禮啊冇嘢嘅，跟住夜晚啦走啦，嗰時得佢兩姐弟嘅啫，就一齊離開。咁嗰啲係啲舊式嘅公屋嚟嘅，即係你若果真係好舊式嗰啲公屋，咪有啲單位個門口係對正 lift 口嘅。OK。係有嘅。咁你公屋就通常都係一定係鐵閘同木門噶啦。如果真係好舊式嗰啲老人家住嘅，就通常鐵閘就一定有道簾添噶嘛。都一定係嗰啲 feel， 大家知係點噶啦。好啦，咁佢就去到 lift 口，咁就撳 lift 等 lift 啦。咁呢個時候咧喺對正 lift 口嘅嗰個公屋單位度咧，就有人叫佢個細佬，就一個婆婆嘅聲音，就叫佢細佬，後生仔，你可唔可以幫下我手啊？即係講即叫佢細佬啦。咁佢哋就望去嗰個單位啦。咁個單位你知真係類似嗰啲鐵閘，有塊簾，咁啊遮咗半噶嘛。咁同埋如果其實又唔係全部公屋單位都係咁嘅，有啲單位真係好暗嘅，同埋夜晚啦嗰陣時已經，佢哋望嗰個佢開咗個木門，拉埋咗鐵閘有個簾，咁佢望到入邊好似有個婆婆嘅身影喺度，就喺度入佢哋過嚟。咁我話你真係
你知公共屋邨一定係有啲婆婆會可能講嘢，有啲婆婆喺度住，咁佢同你講嘢係一啲都唔奇嘅。咁佢就問阿婆婆你咩事啊？咁樣就走埋去同佢講嘢嘅。佢哋話嗰陣時咧，其實因為真係好暗，咁你知有某啲屋邨嘅走廊其實真係啲有燈，但係都係睇唔到間屋入邊噶嘛。佢見到一個阿婆，見到個輪廓，即係模模糊糊啦，又真係唔係好清楚嘅，就同佢講，就話可唔可以幫手打電話俾佢個仔，因為佢個仔咧好多年都冇翻嚟佢屋企，唔好話拜年，即係好多年冇見過啦。咁佢就唔係好識得打電話，就叫阿後生仔你可唔可以幫下手？咁其實嗰陣時咧，佢哋兩個咧就唔係好想嘅，因為撳咗 lift，亦都諗住走，同埋其實佢唔識嗰個阿婆，咁你好奇怪，咁點幫你打咧？咁係咯，即係諗住唔幫噶啦，咁但係諗住走添噶，跟住但係嗰個阿婆當然係叫佢哋啦，跟住突然間呢個時候喺嗰間同一個單位嘅遠少少後邊有個阿伯走出嚟，個阿伯就成日開鐵閘就行出嚟，好實淨嘅一個人同佢哋講：後生仔，你可唔可以幫下我手啊？我真係講同一番説話，就係阿仔佢個仔好多年都冇翻過嚟啦。咁佢哋打電話又唔係好識打，咁啊想問可唔可以？阿婆又係咁，阿伯又係咁啊？係阿伯又係咁樣講，阿伯就出嚟同佢講。咁但係呢個阿伯係好實在嘅一個人，行出嚟嘅，兜口兜面同佢講嘅，係啦，見到嘅。咁啊，咁仲話你可唔可以入嚟佢間屋，用佢屋企嗰個電話打？佢唔係叫佢自己用手提電話。咁冇啦，你去到咁樣。冇辦法啦，咁就佢哋兩個真係入咗屋，就幫阿伯打電話，咁就照撳阿伯俾嘅嗰個可能佢個仔嘅電話啦，咁打係個電話係唔通嘅，係冇接到嘅，咁佢哋試咗一兩次，發現唔係喎，咁就同阿伯講啦，阿伯個電話冇登記嘅喎，唔係冇登記嘅，直頭冇登記嘅，即係打咗係可能一個真。咁總之冇辦法揾到啦，咁就照同阿伯講，咁冇啦，咁幫唔到手啦，轉頭諗住走啦。好啦，呢個時候佢哋見到屋入邊有個神位，有個神主牌，有個先人嘅相，嗰個先人嘅相就係佢哋頭先見到嗰個阿婆個樣啦。咩啊？咪等先，佢離開咗阿伯嗰間單位。準備離開，準備離開，見到間屋入邊原來有個神位，個神位入邊有張先人嘅相，個先人嘅相就係隔離屋嗰個阿婆，唔係隔離屋，同一間屋。哦，頭先同一間屋，阿婆叫佢哋停低，佢哋諗住走，跟住阿伯就喺翻呢間屋嗰度行出嚟，係啦，同一個單位度行出嚟，叫住佢哋幫手。點知佢哋一擰轉頭就見到嗰個相就係嗰個阿婆啦，跟住佢哋都仲未係好驚，咁做阿婆啊？有個阿婆個相，頭先嗰個阿婆，佢哋仲問翻阿伯：呢個係邊個嚟噶？呢個咪我死鬼老婆咯，好多年嘅咧，走咗都。總之個仔一路冇翻嚟，所以咪我見你哋行過喺度行嚟行去，我咪諗住叫一叫你幫手打電話咯。做咩事啊？咁樣，跟住佢哋都唔敢同阿伯講，只係即係兩個望一望，因為其實佢兩個咧就真係陰陽眼嘅，佢哋見到嘅，所以其實都慣慣地嘅，兩姐弟都係嘅，慣慣地嘅，所以又唔係太驚，咁就大家交換一個眼神，就不如我走啦，咁我唔好阻你啦，伯伯我哋打唔到，跟住佢哋落咗樓先至交落去，頭先係咪真係有個阿婆叫你噶？係啊，即係兩個都聽到，係阿婆叫佢哋停低，叫阿後生仔過嚟幫手打電話。一開頭唔係阿伯嘅，阿伯係後尾先開門走出嚟嘅。就肯定係過年去拜年咧，都可以見到啲奇怪，即係都可以遇到啲奇怪事，真係唔係過年就冇事噶。喂，佢試下佢兩姊弟落去樓下食 Q。俾封利是俾佢，因為新年啊嘛，俾封利是佢。再問一問樓上嗰間單位，我諗可能個司機話俾佢聽，個阿伯同阿婆一齊走嘅喎。嗰間屋根本冇人嘅，根本冇人住啊嘛，係嘛？咁就真係啲更加陰陽路情節啦。咁啊更加恐怖啦，真係係嘛？哇！
呢啲都呢個親身經歷啦，佢哋分享，佢哋同我講嘅，我相信都係好真實嘅呢啲。拜年真係可以有古怪㗎，真係冇諗過拜年都有呢啲嘢。應該拜年應該咁喜慶嘅時候，佢嗰啲周圍啲陽氣都會重㗎嘛，係嘛？但係講真，而家香港都少咗啦，呢啲都你話真係可能圍村嘅都仲係燒下炮仗，你普通嘅地方根本同平時放假同埋更何況而家放農曆年假，啲人去晒旅行㗎啦。我相信佢香港都冇咗收費一日啦，應該都。但係都可能大年初一都會去翻啲自己父母屋企拜年啊。正常都係嘅，或者外父外母屋企拜年啊，呢啲都走唔甩㗎啦。應該點樣去旅行你都避唔到㗎啦。亦都可能全部人一齊去晒旅行㗎喎，都有可能。但係係咯，但係正常都真係去拜年嘅，係正常。應該渣渣地㗎啦，都係初一初二嗰啲應該都係嘅。係啊，同啲長輩拜年，呢個香港係習慣嚟嘅。就算經濟有幾差都會去嘅。冇錯，拜年就梗嘅，係真係嘅，呢個係應該嘅。係 OK， 好啊。咁啊，另外一單古仔係咩？好，跟住就唔係講拜年啦。好啦，呢個就係唔知你識唔識周漢明師傅？見到都係唔知邊個風水玄學各方面嘅。呢個又係佢親身經歷，佢話俾我聽，佢同我講嘅。咁玄學係玄學家啦，周漢明師傅。好啦，首先我唔即以前大家都電話就真係用嚟聽電話同埋打電話即講嘅啫。今時今日個電話就愛嚟撳嘅啫，係咪？好啦，大家應該都聽過有啲靈異嘅來電。我哋以前細個咪有啲中意唔知咩撳電話撳打落地府嘅，我唔知你記咩呢啲咁嘅嘢。有咩12個23啊嘛，好似冇錯。咁樣即係其實完全係揾嚟搞嘅啫。好啦，你信唔信真係有啲鬼來電，真係會有一啲親戚朋友過咗身之後，仲會打電話俾你啊？我好似聽過，但我唔記得佢個故仔係點樣樣。嗱，呢件事就係周漢明師傅親身經歷嚟嘅。好啦，係點咧？佢有一個女性嘅客人，係娛樂圈中人，係好耐之前嘅女明星，當年亦都好紅下嘅。咁咧，但係就好不幸喺好幾年之前就突然間過咗身嘅。即係呢個女明星。係呢個女明星，係佢係周師傅嘅客人嚟嘅。咁就總之佢過身係好突然嗰啲嚟嘅，即係突然間我已經唔記得咗係咩原因啦。其實我知係邊個嘅，不過我費事講邊個啦，因為佢冇講，即係佢亦都叫我，你唔好講邊個啦，我知邊個嘅，咪後話俾你聽邊個啊。咁好啦，咁過身啦，咁冇嘢嘅，咁係佢客人嚟嘅。咁阿周師傅咧即呢位客人未離開之前咧，其實同佢好 friend 嘅，即係好多時你知，我唔知。即係可能我哋啲未去到咁八卦咧就唔會嘅，但係如果某啲真係好相信呢方面嘅嘢，真係會點咧？每一日都打去問下阿師傅，喂，今日師傅我着咩色衫好啊？阿師傅我今日揸咩色嘅車好啊？好迷信喎呢啲去到。行出門口向南行定係向東行好？真係有啲咁嘅人噶嘛？即係啦，可能某啲銷售行業更加添，係真係咁話。據說呢位女人就係咁噶啦，所以其實佢哋聯絡得好密嘅，真係可能每日都有電話嘅。好啦，咁去到某一日啦，突然間發現冇打電話嚟喎，咁佢嗰時都未知咩事嘅。咁再隔咗一兩日都冇打電話啦，終於啦，就有嗰位女明星嘅親友就話俾阿師傅聽，佢點之前突然間咁樣，真係突然間咁樣就過咗身啦，唔喺度啦。咁樣啊，咁即係都好可惜啦。咁但係咁你冇啊，呢啲照繼續佢嘅生活啦。好啦，隔咗冇耐之後，其實根據佢所講，就應該係大概2個零禮拜之後嘅，我冇記錯。佢突然間某一日嘅晏晝係日頭嚟噶，電話響，咁你有來電顯示噶嘛？手提電話，就係呢位已經過咗身嘅女明星啦。寫到明你就當3個字咁啦，乜咁吓？哇！點解會打電話嚟？可能佢屋企人打去用佢呢個電話咧。好，嗱係啦，其實係有可能嘅。咁佢見到啦，咁嗰一下即係未試過，
如果你咁樣你都未試過，你要窒一窒，你正常都唔會聽噶嘛。撳熄咗佢算鬼數啦，好撳熄咗佢。咁佢都真係冇聽嘅。好啦，但係再隔咗一陣，佢覺得冇理由啊，真係冇理由會咁噶嘛。佢打翻即咁沙坡，都白白咁佢師傅嚟嘅，係咪？OK， 打翻去，有人聽係咩咧？就係嗰位女星嘅一個朋友。原來佢哋嗰陣時咧就好幾個人嘅，可能我都唔知6、7個人啦，就喺嗰位女星嘅屋企度幫佢執緊嘢，個電話就擺咗喺個台面，咁就竟然阿師傅打電話嚟，咁咪所以佢嘅 friend 咪幫佢聽咯，即係佢亦都可能唔知道，原來師傅都唔知道佢離開咗，咁樣就話俾佢，咁佢就咁，但係跟住阿師傅亦都問佢哋，咁其實頭先有冇用過呢個電話去打俾我咧？咁樣冇，個電話擺喺度係冇喐過嘅，絕對即係正常你都唔會攞個電話嚟走去胡亂打電話啦，冇事，咁冇啦，咁冇嘢啦，唔理啦，照擺低好。咁據說啦，其實都有啲怪事發生嘅。佢哋幫呢位女星執嘢嘅時候，就係話佢哋可能一齊執啲嘢，然之後一齊搭 lift 去離開呢個單位嘅時候咧，竟然係一齊混 lift 混咗半個鐘嘅。咁有冇啲咩中間嘅古怪事就又冇嘢啦。咁因為亞洲師傅唔喺現場嘅，所以其實佢哋都冇理。好啦，再隔咗一段時候，咁應該已經搞掂晒啲儀式噶啦，即係過晒噶啦。咁啊，師傅就念經啦。有一日佢對住觀音像念經嘅時候，個電話又響，又係寫住嗰3個字XXX 女星嘅電話打嚟。今次聽啦嘛？係啦，唔止淨係電話喎。你知正常可能有人會撳錯掣，就係會要求你 FaceTime 噶嘛。係啊，係佢而家嗰個電話就係嚟要求佢 FaceTime。俾我會聽噶。係啦，好，咁阿師傅嗰下雖然係奇怪，佢係撳咗聽嘅，一撳，即刻收咗線，係嗰邊收咗線，即係你知道係你自己收線定佢收線噶嘛？佢嗰邊突然間收咗線，好啦，咁佢點解佢會阿師傅就覺得可能佢念緊經？對住觀音，咁所以呢位女星嘅靈體就諗住唔知幫佢手定點樣，所以咁樣打電話嚟。但係由於各種嘅原因，其實真係冇辦法通話到嘅，所以一撳掣佢就停咗啦。然之後咁樣嘅情況咧，其實係之後都仲發生過1、2次嘅，次次都係佢喺觀音像面前念經嘅前後後啊，過程中啊，咁就有啲咁嘅情況。佢有嘗試過照撳，但係其實都係冇辦法接通到嘅。咁可能佢嘅理解就係，其實真係冇辦法陰陽殊途。其實你就算打到電話都係聽唔到嘅。好啦，經過咗去到話差唔多經過咗成大半年之後咧，先至再冇呢件事發生嘅。而呢個係真係真人真事親身經歷。一個女明星係真係有名有姓嘅，大家一定識噶。陣間咪後話俾我聽啊。係冇問題。係。我覺得好大機會。嗱，如果俾我覺得好大機會係佢啲朋友攞部電話打，我覺得好大機會。但係當然唔會無聊嗰隻。係有可能，但係唔會好多次，即係你可能1次半次就唔會有第2、第3、第4次噶嘛，應該係嘛？即係對我嚟講，我點會先心息咧？就係我聽個電話，真係聽到佢把聲同我講嘢，我就驚啦。咁就真係，哇！咁直頭已經係咁，如果你擺上嚟 YouTube，完全係直播咁樣，真係搞掂晒啦！所有人都係不得了啊！真係一定爆晒，全個地球都哇咁犀利，跟住即可以通話講到嘢，溝通到仲更加犀利。不過冇啊！而家你就算你得咧，啲人都話 AI 嚟嘅。就係咯，你係啱啊！你把聲真係嗰個人都會話你係假噶啦，冇人信噶啦而家。係啊。但係有咁講，你真係會聽嗱？我真係有諗過，我會噶。嗱，聽可能都仲有 FaceTime，真係驚。我都會啊，聽可能都真係會，因為我覺得係應該係玩電話咯。
即係佢可能咁係嘅嗰啲親朋戚友，可能佢純粹想問下啊，我想問下你係佢嘅邊個啊？因為我而家幫佢執緊嘢咁樣嗰啲咯。咁都可能係嘅，係嘛？好難講啊！呢個真係，哇！呢個第二單，今日好精彩喎！呢暫時呢兩單嘢都係啊。咪其實通常嗱，我有少少有感而發嘅。我覺得好多時咧，如果呢啲靈異事件咧，你如果好劇情豐富咧，反而真係似電影啊、似小說嗰啲咧，即係唔係咁咩？係啦，你好多時都係突然間，跟住突然間又冇咗，就係咁嘅啫。其實真係，好多你親身經歷嘅話，其實就係咁噶啦，你唔會太峰迴路轉嘅。其實，OK，好。咁啊，一開始聽過兩單啦 ，OK，咁啊，另外一單係咩啊？再嚟多單啦，嗱呢單咧又係親身經歷，行家講俾我聽嘅。你可能你未必會去，你知唔知曾幾何時喺觀塘係有個觀塘工業區入邊係有個傳媒嘅集團喺度㗎？你知唔知啊？你有冇去過做訪問嗰啲咁啊？係新嗰個，好新嗰個。觀塘係喺觀塘，好新嗰個，而家已經搬走咗噶啦，所以我唔怕講佢個位。邊度啊？身價乜鬼嗰個啊？喺觀塘嘅咩？我唔記得咗。有一輪，後尾有一輪喺觀塘嘅，就而家已經唔喺嗰度噶。總之而家唔喺嗰度啦，所以我就夠膽講啦。嗱，呢個咧就係曾經一個喺嗰個傳媒集團做過嘅一個攝影師講俾我聽嘅。佢嗰個公司咧就喺某一座都新地嘅工業大廈度嘅。嗰個工業大廈其實靚嘅，即係唔係嗰啲好殘舊，一上到去一定覺得撞鬼嗰啲，唔係嗰啲嚟嘅。靚靚地，佢裝修亦都裝修得好好啊！嗰陣時即係有啲錢咁樣啦，整得好靚嘅。咁啊，佢哋而家仲有冇㗎？而家搬走咗，嗰座樓仲喺度，但係嗰個公司即係而家呢本嘢仲喺度㗎？冇咗書㗎啦，淨係得網上版。係嘛？OK，係網上版係有嘅。但其實好似可能都唔係，因為嗰陣時你知道呢個集團嗰陣時係有啲咩fashion 啊、旅遊嗰啲好多嘢噶嘛，而家好似都好多嘢都冇咗噶啦，我唔敢肯定啊。好，嗰陣時佢哋仲有個編輯部加寫字樓加影樓，乜嘢都喺晒嗰座靚靚地嘅觀塘工業大廈入邊嘅。觀塘工業大廈入邊喺晒度噶啦。好啦，就大家唔知喎，原來嗰個影樓咧。就喺佢哋嘅傳說入邊，或者佢哋自己同事入邊咧，就好清楚知道嗰個影樓咧係猛猛地嘅。點解咧？總之講晒先。若果我哋做開紙媒或者紙媒啦，即係未變成網之前啦，通常都係你一定會有個影樓噶嘛。除咗你要出去採訪之外，你一定會有影靚相、影其他採訪咪一定影樓，你冇錯嘅。噶嘛。係點都一定有噶啦，咁當然後尾大家越嚟越慳皮嘅時候咧，嗰個影樓就越嚟越細啦，同埋喺個角落度啦，即係例如好多時就會係咩咧？就係個寫字樓其中一個角度就間咗一間板間房出嚟，就做影樓噶啦。而家呢個都係咁嘅，佢哋嗰時都係咁嘅，唔係好大嘅啫嗰個影樓，但係嗰個影樓咧，因為佢係你知係即係工廠大廈入邊一個角間出嚟，所以其實係冇窗冇剩，即完全冇街外嘅燈光嘅。嗰個影樓個 office 都係嗰度啊？係影樓出邊就係 office。係即總之一層樓出邊就係 office 啦，編輯部啦，跟住入邊有個角間咗板間房就係影樓噶啦。好啦，好，佢哋冇幾耐之後咧，已經發生嗰個影樓，因為完全冇陽光嘅，黑晒噶嘛，咁就成日都已經有怪事噶，就係咩咧？就係啲嘢唔見咗。不過呢啲就老例嘅，佢哋啲即係我哋啲嘢成日都唔見嘅啦，即係嗰盞燈無啦啦唔見咗啊，嗰啲咁一定係咁噶啦，咁冇人理嘅呢啲。好啦，又或者你知嗰道門可能突然間 lock 咗，又唔知點解揾唔到鎖匙，出邊又開唔到，入邊開唔到，又隔一輪嗰啲，呢啲成日都發生噶啦，咁大家都唔奇怪噶啦，即係燈壞嗰啲咁好小事噶啦。好啦，直到後嚟有個又唔係新同事嚟噶，即係嗰啲舊同事咁樣翻嚟睇嘅時候啊，咁呢個同事就真係可能又係
陰陽眼見到少少嘢嘅，就話其實點解呢個影樓特別多蝦碌嘢咧？成日啲古怪事，咩都唔係即意外事發生咧？嘅，唔係嘅，唔係靈異住嘅意外，即係成日都意外啲燈又唔知點解唔着，即係你知啲燈好似成日都整唔着噶嘛，真係唔知點解嘅喎。係就其實因為咩咧？有個女仔喺入邊靈體，因為你冇陽光，佢一路可能唔知佢其實未必係喺度存在好耐嘅，但係唔知喺邊度過嚟，咁就一路喺呢個位置度，咁就留咗喺度。咁間唔時就咩咧？你知又係嗰啲啊，咁有明星有藝人嚟出現咧，咁我咪走過埋嚟睇下咯，咪聽下你哋講乜咯。如果唔係咧，就話佢成日都就企喺個角度，又係面壁咁樣企喺個角度嘅。佢話次次都喺度噶啦。咁大家翻工啫，咁又冇人理嘅，冇人理就照做啦。好啦，直到一次，我呢個話俾我聽呢件事嘅攝影師就一個人好早翻去開工。佢嗰日唔即咁啱，可能個星就係要好早啦，咁佢要早翻去 set 燈 set 成咁搞好啲嘢，咁佢就一個人入 office，成個 office 冇人㗎，得佢一個，咁佢入去影樓呢個影樓度搞啦，整理啲燈嘅時候，佢 set 緊個燈，突然間就有一把女仔嘅聲喺佢耳邊講：你喺度搞乜啊？哇！咁啊即冇得佢聽到，得佢一個人喺度啫。佢一個人喺度 set 緊燈，突然間耳邊就有把女仔聲同佢講：你喺度搞乜啦？咁即刻毛管戙彈氣望，喂冇人嘅喎，大佬佢自己開門，佢自己開鎖匙，一丁友都冇，成個即係你當我唔知一個，你當3000尺嗰個 office 乜人都冇，即刻噠拍到。即刻走翻出去，直頭唔敢留喺度，行咗落樓下，等到有同事翻嚟先即刻翻上去。咁當然咁就冇嘢啦。咁但係當然大家佢就知道係發生咩事啦。咁之後盡可能咧就中午一個人喺度做嘢。咁即避開呢件事啦。咁亦都後邊就好似就冇乜事情發生嘅。但係其實呢個呢個 office 啦。再1年到之後咧，就已經搬走咗，直頭係冇咗噶啦。所以嗱，總之而家嗰座樓係喺度，呢層樓係喺度，但係已經唔係呢個傳媒嘅 office 噶啦，冇咗噶。哦，呢啲影樓又唔見光，成日都見日有噶啦呢啲。咁但係跟住佢呢件事有冇同翻其他啲同事講？有，咪同翻啲同事講咯。咁啲同事咪唔敢留嘢咯。講完之後冇人 OT 啊。少啲咯，同埋唔係你只要唔係一個人，你其實又冇咁驚㗎喎。又講真喎，你有2-3個人你喺度做緊嘢，甚至乎你例如有 artist 喺度訪問緊影緊相，其實你就算你有聲，你未必會驚㗎嘛，真係。但你一個人喺度整緊，你就真係淆底㗎嘛。不過呢啲你一同同事講咧，跟住個個唔敢翻嚟 OT 啊，大佬。跟住咪一個有啦，幾個人都唔敢啦。喂，跟住咪俾人鬧咯！你咪講乜鬼嘢啫？你公司有嘢唔好出聲噶嘛，大佬嗰啲咯。咪咯，其實係咪其實係咪局嚟啊？唔想供啲高層咧，要自己開 OT 局嚟啊？好難講嘅。咁佢而家發生呢件事係日頭，但係冇。喂，又咁講，我都真係又講我哋早好多年啊，就會成日開 OT 啫。就算係佢呢個時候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唔係真係好多 OT 嘅，已經越嚟越少嘅，真係。係嘛？同埋佢嗰啲，同埋佢啲雜誌唔趕嘛，佢呢本雜誌唔趕啊。同埋佢好多時都係影啲 fashion 啊，嗰啲潮流嘢嗰啲噶嘛。其實唔係嗰啲，係你用的影樓，其實就唔會係追嘢嗰啲嘢嚟噶啦嘛。所以少啲嘅。夜晚其實少啲嘅。OK， 好，咁啊呢單吓，即係其實。我覺得頭先嗰個阿伯阿婆好恐怖啲，係咯，拜年呢個係恐怖嘅，仲要最緊要係拜年啊嘛。好啦，咁啊，其實啦，主要即係講咗呢3個啦，即係大家都覺得好精彩啦，係嘛。咁啊，其實咧，即係我覺得
有機會咧，即係都可以俾大家入嚟傾下偈嘅。咁但係因為咧，即係你知啦，大年初一唔係年初四，咁有好多人都去拜啦，係啦。咁啊，大家都去拜年啊嘛，係嘛？咁啊，同埋可能有啲人唔方便講嘅。咁大年初四咁拎住電話喺度對住我哋個 mon 喺度講鬼故咧，啲屋企人唔中意，所以放個大假 OK。但係大家記住咧，要多啲黐住我哋節目，多啲咧封煙，因為有陣時我哋都會 send 條 link 出嚟咧，俾大家入嚟咧講下鬼故嚇。因為我哋都成日都係我哋自己講咧。到最終都冇貨賣講到尾，但係我哋又唔會作嘢係嘛，即係都聽翻嚟嘅，或者係好似阿威咁之前做埋咁多訪問咧，聽翻嚟其實都幾精彩嘅。記住咧，陣間即係完咗節目之後，你話俾我聽，頭先你講過第一個古仔，究竟嗰個女 artist 係邊個？哦，梗係啦。如果大家真係想知嘅，我唔知咩辦法可以講咧。其實真係猜燈謎咁樣咯，得唔得啊？嘅係嘛？某個少女組嘅成員啦。哇，好易估喎呢個。係啊，咁就係咁咯，係咯。好易估喎呢個。就係咁咯，就係咁咯，係啊。哦。你知我講邊個啦？已經你估到啦。即係佢打電話俾嗰個堪輿學家。係啊，係啊，真噶，堅噶，真噶。OK。係。大家估到就估到啦，我冇再冇貼士啊！大家估到就估到，唔需要啦，都唔需要貼士啊。哦，嗰個好開朗嘅喎，嗰個 artist 嗰個女 artist。冇錯，係嘛？講嘢好有中氣噶嘛，個女 artist。大家可以上網揾翻啲新聞睇下，係咯，就知比較細粒啲嘅。嗰陣時同阿白明哥拍好多嗰啲電影嘅。係嘛？OK， 係 OK， 哇！呢個 tips 好大，呢個燈謎好大，呢個燈謎係嘛？唔係我哋呢啲年紀可能容易估到啲，就知咯。係咯，細個啲嘅真係未必知，係。OK， 係啦，好啊，咁多謝咁多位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嚇，咁我哋下集啊，即係又再同大家見面嚇，到時咧就講多啲呢啲咁嘅故事俾大家聽啦，亦都歡迎大家封煙咧，封煙入嚟講下你哋即係聽過嘢或者親身經歷過嘢 ，OK， 咁啊喺度咧再預祝大家咧嚇呢一個初四啟市啊嚇，新年進步，身體健康嚇，最緊要身體健康嚇，百無禁忌嚇，呢樣嘢好緊要嘅 ，OK， 百毒不侵嘅，百無禁忌，冇問題嘅。OK， 好，大家又可以咁聽住瞓啦。係啦，好，多謝咁多位，好，拜拜。拜。